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心靈文化之跨代心連線。我係主持人祖恩，我係副主持人玉群，一個15歲嘅中學生。呢個係一個由我哋母女共同主持嘅節目，我哋傾傾日常嘅生活、情緒嘅管理，以及我哋每個人都會面對嘅人生課題。今日呢，我哋嘅主題係如何面對挫敗與失敗。係啊，呢個係每個人都會經歷嘅事情，但係有好多人就會擔心去傾失敗呢個議題。其實講到呢度，阿宇群啊，你最近呢有冇遇到一啲呢乜嘢你覺得失敗嘅嘢㗎？都有㗎，即係呢，就可能呢，就係我嘅應援，就係呢，因為呢排就諗住喺11月中呢嘅時候呢，因為嗰段時間呢，就咁樣呢，就係我生日啦，然後跟住之後呢，就想見一見我嘅偶像啦，而跟住之後呢，就諗住搞個應援嘅活動啦，跟住其實原本呢，就都 OK 嘅，跟住之後但係呢，我揾店鋪就揾咗幾個月啦，跟住終於揾到啦，而跟住之後呢，嗰間店鋪呢，就一開頭呢就話 OK 嘅，可以整嘅，跟住之後呢，就再問佢呢，而跟住之後呢，佢就開始要不回啦，跟住之後呢，我再問咗佢一次呢，因為佢又要到不回啦，而跟住之後呢，就應該係整唔成，跟住就諗住算啦，都係唔好整算。係咯，就好似你今日頭先開始之前，你同我講話，哦，咁可能唔整啦，係咪？係啦，就可能再等之後有咩機會先整啦。係，咁你會覺得，因為其實我都知道啦，你係由暑假，我唔記得7月定8月，你就已經開始諗有即係有呢個構想啊、構思啊，想去做呢一樣嘢噶嘛。7、8、9、10呢10月啦，即係4個月，即係都有。我知道你有不斷去揾嘅，亦都真係自己不斷去發信息俾唔同嘅店家啦。咁其實我頭先咧聽到你咁講咧，我都有啲愕然喎。點解？唔整咁樣樣，即係因為知道你其實你內心都期待嘅，係咁喺呢件事裏面，你都會覺得係失敗嘅其中一樣嘢係嘛？係啊，咁其實諗翻起啦，我細個嘅時候，即係我喺你呢個年紀嘅時候咧嘅失敗經歷啦，咁一陣間咧可以同大家咧去傾傾呢一個嘅話題啦。咁係啦，咁我哋咧呢間咧就可以咧去今日嘅話題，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咁首先呢個議題係如何面對挫敗同埋失敗。咦？失敗嘅定義究竟係啲咩咧？失敗嘅定義，可能係我想做唔到，或者做唔成啦。例如話頭先你嗰個應援事件啦，雖然你幾個月前就已經構思，但係咧即係你真係有去做，你唔止去安排，仲有去做，有去不斷揾嘅，但係揾唔到啦。又或者你想要嘅結果夢幻咗啊，冇咗啊，咁呢啲亦都可能係一啲嘅失敗嘅定義啦。咁通常失敗遇到嘅感受係乜嘢啊？唔開心啊，唔開心，沮喪咯，挫敗咯，甚至乎有啲人失敗嗰陣會嬲嘅，會掹陣嘅，唔單止掹陣別人，有啲人就會掹陣自己啦。咁玉群，你對失敗嘅定義同埋感受，你有咩睇法啊？對失敗嘅定義同睇法，係，定義就失敗就因人而異啦，即係可能就睇下你覺得你嗰樣嘢，可能你覺得你衰咗嘅話咧，你咧就可能就覺得自己失敗啦。但係如果有啲人咧就係可能覺得就算衰咗咁就都唔係失敗，可能都仲有機咁樣就唔會失敗，就好樂觀嘅人咧就會咁樣啦。但係就即係覺得失敗，即係可能你感受就可能會自我懷疑，可能就會懷疑自己嘅能力啊、準備嗰啲嘢咧足唔足夠啦，跟住可能會焦慮啊，可能會對之後再做呢樣嘢就可能會不安啊，或者擔心會再次失敗咁樣咯。咁對於你頭先即係最近呢一個案例啊，即係
本來係想11月中裏面去搞應援啦。咁呢個失敗個程度算係邊一種咧？係對於你嚟唔係話好失敗嘅，都還好啦。係小失敗即係都係，真係小失敗啦。一啲期望，即係你有去做，但係預期唔到我頭先所講嘅預期唔到個結果啦。因為你做呢件事唔係你個人，你 ready， 你個人肯去做你就得噶啦嘛。你仲要願意一啲嘅商家啊、商店啊，佢哋即係佢哋同意啦。OK 嘅，係啦。咁其實我哋啱啱定義咗失敗嘅定義啊，同埋失敗嘅感受。咁我哋同平時啦，究竟我哋係點樣去處理一啲嘅挫敗感咧？例如話一啲失敗感啊咁樣，咁其實你會點樣去處理？即係唔係專注喺你頭先嘅小失敗嘅，即係例如話當你去面對一啲挫敗、一啲失敗嘅時候，咁其實你會點樣去處理或者面對？我會點樣處理面對？我會俾啲冷靜下先咯。首先係就可能就算即係可能唔係呢啲小失敗，可能中或者大失敗咁樣咧，跟住咧就唔開心，就會俾自己唔開心咯。同埋即係如果唔想講，我就自己消化咯。如果想講嘅話，就會同可能信任嘅人去講咁樣咯，跟住就舒壓自己嘅情緒。係，跟住咧做乜？或者可能做其他自己想做或者中意嘅嘢啊，或者可能瞓下覺啊，食下嘢啊咁樣咯。係，即係我突然間諗翻起咧，喺我細個嘅時候啦，有件事，我覺得失敗或者係直情叫挫敗感好強嘅一件事係啲咩事咧？就係我小學嘅時候，我記得我小學6年班嗰陣咧，唔知乜嘢咧，啲機緣巧合情況底下咧，我入咗咧足球比賽隊。其實有少少唔拉家嘅，但係咧佢真係入咗個嗰啲比賽隊嘅足球噶。咁啊，當其時咧比賽嘅時候，因為當其時仲係有分上晝班同下晝班，咁我就讀下晝班嘅。咁當我咧去讀咧下晝班嘅時候咧，比賽就會喺上晝11點零鐘咁上下。咁我已經係去到最後咧冠亞季，好似冠亞季軍咁上下嘅比賽當中啦。咁嗰一次嘅比賽，嗰場嘅比賽裏面咧，係我哋唔知道，即係我哋嘅隊友啦，我哋成隊啦，唔知道改咗時間，咁而令到咧我哋咧翻去學校嘅時候咧個比賽時間過咗，而我哋嗰隊咧屬於自動棄權嘅。喺嗰一次裏面咧，我覺得咧，哇！我感到咧超級挫敗，我覺得做咩都冇用，做咩都即係做咩都補救唔到啊！但係你就算點樣去發敏陣啊，或者點樣去嘈啊，點樣去同學校去爭拗啊，其實都冇，都唔得咯。咁當其時我做過啲乜嘢咧？當其時咧，我記得我對住咧個體育老師咧，嗰陣我體育老師好高嘅，因為可能當其時又矮啦，又未算好矮嘅，但係總之好高啦。我諗一定唔止1.8米噶。咁總之好高，我就坐咗喺度，係咁喊，係咁發脾氣，即係對住佢發脾氣。6年班嗰陣6年班發脾氣，即係對住個老師講。話咁樣可以做啲乜嘢啊？咁冇嘢可以做噶咯喎。咁我哋一直咁努力去為咗啲乜嘢咧？即係嗰陣就會一直發敏陣。咁你啲隊友咧？都好唔開心噶，都有喊，因為我哋係即係叫女子組啊，我係女子組，咁佢哋都好唔開心噶。但係嗰陣就係不知哪來的勇氣去同老師發脾氣咯，因為惡唔惡㗎？以前都乖嘅，即係嗰種乖，我係只係文靜嗰種，即係偏向文靜嘅。惡唔惡㗎？個阿 Sir？唔係好腍，但係唔會好惡嗰種咯。我同佢唔熟噶，你好驚訝係嘛？我同佢唔熟噶。好彩你小學就係畢業啫。係啦，因為可能就嚟畢業先有呢一種勇氣啦。可能個老師亦都會覺得。你話個老師有冇正式教過我？好似都係冇正式教過我噶，係因為呢個比賽裏面先認識，先至會有接觸啊咁樣。佢都會覺得我平時好靜，但係嗰日咧，我就係咧知道咁樣好似自動棄權咗咧，我覺得成個挫敗感咧好強啊！但係咧好記得呢個老師咧戴眼鏡嘅，佢
當時睇住我咧，佢睇住我發脾氣，睇住我喊，睇住我即係睇住我喺度發敏陣鬧咧，佢又冇嬲喎。我覺得咧，佢可能幾多歲？唔記得咯，廿幾30歲啩。但係嗰陣我會覺得，即係呢家回想翻，可能佢覺得啊咁搞笑嘅呢個細路女，即係咁樣樣咯。但係嗰次咧係我人生當中咧，即係我記憶所及咧，係最早比較早覺得係感到挫敗嘅。咁當其時，首先真係嘅，咁我哋喺日常生活當中，我哋點樣樣去處理呢一種呢啲嘅挫敗感咧？頭先我哋要接受呢個情緒先，我哋一定要接受，我哋要接受我因為呢件事我而感覺到唔開心，我因為呢件事我感覺到挫敗，我感覺到失敗，我哋要接受咗呢個情緒咯。繼而我哋要揾一個第二步啦，我哋要揾一個適合嘅人講。哦，嗰個人可能係同學仔，可能係朋友，可能係家長，或者可能係大人啦。OK，總之你揾一個你覺得適合可以俾你傾訴嘅，就盡量咧去避免揾一啲咧你講一句佢即刻反駁你一句嘅人啦。OK， 第三。當我哋接受咗呢個情緒，我哋呢個情緒舒緩咗啦，我哋揾一個合適嘅人去傾訴啦，我哋情緒亦都係比較緩和咗啦。OK， 第三，我哋可以咧從事件當中咧，我哋去重新去檢視，我哋要重新去檢視，我哋要去重新去檢視啦。成件事裏面究竟我哋有啲乜嘢我哋疏忽咗？我哋有啲乜嘢我哋遺忘咗或者忽略咗嘅，咁啊繼而啦，第四啦，我哋咧可以咧揾出一啲咧可行嘅方向。究竟下次我哋可以點樣樣做咧？即係我哋可以唔開心，可以喊，但係就唔可以一直停留喺嗰個狀態嗰度。係啊。唔知點解我頭先啦，我聽到你咁樣樣講咧，我又覺得，即係我會覺得有啲感動啊！即係，因為可能身為阿媽就聽到阿女咁樣講會咁啊，係啊，我絕對覺得咧係可以喊可以唔開心㗎，我覺得可以喊可以唔開心，你要俾個期限自己咯，你唔可以讓自己一直咁樣樣去沉咗落去咯，而你俾個時間自己去喊，俾個時間去自己去冷靜，你可以盡情去感受你嗰種感受咯，同呢一個情緒同在。但係記得要俾個時間啊！頭先你講到話啊，你會瞓覺，你會食嘢。其實瞓覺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療癒嘅方式，係一個好好當你唔開心嘅時候，你大覺瞓，你個心情會緩和嘅一個方式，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當你唔開心嘅時候，你可以做嘅嘢咯。係咪因為瞓覺嘅時候就可以乜嘢都唔使諗？唔止噶，喺你身體入面，喺你大腦裏面有好多嘢，佢都會去重新去運作嘅。OK，係啦。咁啊，另外啦，就係當我哋失敗嘅時候，我哋失敗當中啊，究竟我哋學習到啲乜嘢咧？我哋學習到嘅乜嘢有啲乜嘢嘅價值喺度咧？就即係我成日都會講嘅就係咧，即係上天俾你做一樣嘢，就一定會有佢嘅意義。即係可能係一件唔好嘅事，或者你可能遇到啲唔好嘅人，或者你可能你遇到啲唔好嘅事咧，就都係上天想俾你一個經歷，咁樣就可以使你之後咧就可以更加勁咯，即係更加厲害、更加勁咁樣嘅。即係可能就係你呢一件事咁樣咧，你就可以準時啲啦，下次成為一個守時人，唔好成日都咁遲，同埋可能就要再 double confirm 下，係咪真係嗰個時間咧？咁樣就，同埋就可能你今次參加唔到呢個足球嘅比賽，就可能有機會你嘅努力咁樣，你可能你嗰段時間你努力同啲戰友啊咁樣一齊練習啊，咁樣咧就可能就一個快樂嘅時光，或者可能你人生咧就之後回想翻咧就可以你做過呢一樣嘢咁樣咧，就都係一個好好嘅經歷啦。而可能
或者可能對方好頑強啊嗰啲對手，然後跟住可能咧就上天就覺得如果你哋咁勤力輸咗嘅話咧，就會更加唔開心，所以就俾第二隻可能輕微好少少嘅唔開心呢一種嚟緩和下你哋咯。係，因為其實咧，我幫佢歸納翻啦。咁其實咧，我哋咧從失敗當中咧，點樣樣學習一啲嘅價值？我哋咧，因為頭先我哋有講過就係、我哋要即係情緒已經緩和咗之後，我哋可以重新檢視啦。當我哋重新檢視究竟我哋可以諗出我哋可行嘅方案係啲乜嘢？咁喺過程中，我哋要睇下我哋學習到啲乜嘢咯。例如話學習到一啲嘅經驗啊，定係學習到技術咧？定係學習到，我有一個全新睇呢件事嘅觀點係乜嘢？咁所以啦，所以我哋有時候，可能我哋未必咁快歸到類。呢一個係我下次要守時啲咯。即係其實都唔係呢件。如果你話針對我小學呢件事嘅話咧，亦都唔係守時唔守時個問題嚟嘅，係因為真係完全係時間唔知道轉咗咯。但係我哋真係嘅，我哋可以咧將佢歸類就係、究竟我哋學習嗰部分究竟係一經驗啦，我哋學咗第二技術啦，定係我哋學咗一啲嘅新嘅觀點咯。咁我哋又去定義一下我哋去傾一傾究竟乜嘢係失敗先。頭先我哋舉咗個例子啦，有好多人亦都會覺得失敗就係達唔到目標，又或者係俾人哋睇唔起。但係其實每個人對失敗嗰個定義都唔同噶，係咪啊？係啊，即係對我嚟講，失敗咧就係即係自己努力咗咧，但係結果咧就係個期待差咗好多咧，就會好唔開心咯。咁又係。咁頭先啦就同即係同大家分享過啦。我喺咧小學6年班嘅時候嗰件事就係咧我人生當中我暫時我記得咧就係比較早而感覺到一個挫敗感嗰件事情啊。咁當然啦，當你咧感覺到咧挫敗嘅時候咧，我哋會喊嘅，我哋會激氣嘅，我哋會敏嘅。有時候咧喊咧，可能咧仲係會喊得好凄涼，喊得好凄慘嘅。但係即係每個階段咧，你唔同嘅年齡咧，你對一件事情嘅睇法都會唔同咯，都會可能即係例如話小時候可能3、4歲嘅時候，你會睇粒糖睇得好大。到你10歲嘅時候，你睇粒糖就會睇細咗。當你20歲嘅時候，睇粒糖嘅定義亦都會係唔同嘅。咁所以其實儘管你面對啲挫敗或者失敗，你後嚟咧你都會發現其實失敗咧其實只係人生嘅其中一部分咯，甚至乎咧係可以成為咗我哋成長嗰個養分啊。咁樣當我哋咧遇到挫敗嘅時候，究竟我哋會選擇第一件事究竟係做啲乜嘢啦？咁記得就係允許自己感受呢一個嘅情緒。就咧，即係我哋係可以自己，即係可以唔開心，可以喊，但係咧就唔可以一直停留。係啊，咁我哋要接納自己嘅情緒啦，但係咧唔好咧俾佢綁住咗啊，唔好俾個情緒主導咗啊。咁仲有一個方式咧，就係你平時咧你可以咧寫低落嚟，將你失敗嘅經驗咧去寫成一封信啦。咁咧可以寫俾自己，又或者咧你可以咧寫俾咧未來嘅自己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方式嚟嘅。咁樣呢個可以即係舒緩自己嘅壓力啦。跟住其實仲有一個方法嘅，即係你可以轉移你嘅注意力啦。可能你可以做自己中意嘅嘢咁樣啦，即係例如我就中意可能就係 design 啲嘢啊，或者可能做下啲手工啊，幫下即係可能做下啲你自己想做嘅嘢咁樣咯。又或者你成日喺度聽啲我成日形容為好嘈嘅歌，人哋係 tip call。係 OK。
咁啊，除此即係其實咧，你頭先所講呢一樣嘢啦，咁都係一個咧好好嘅方式啦，好好嘅方法啦。咁咧，我哋咧揾到咧讓到自己咧放鬆嘅方式。咁啊，除此之外咧，我哋咧仲會咧建議大家咧係試住咧從失敗當中咧去揾到一啲咧少少嘅學習點。譬如話，可能考試失敗咗啊，你覺得喺呢一次裏面，你從中你可以學習到啲乜嘢嘢咧？的確嘅，即係就可能咧，我喺呢個應門嗰度咧，就可能需要即係唔可以淨係揾實一間鋪頭，可能要之後要再揾多幾間，再同時間傾多幾間咁樣。可能咧就傾嘅方式或者去聯絡佢哋嘅方式可以唔同啦。咁其實咧呢啲咧都係一啲咧好好嘅學習點嚟嘅。咁只要咧我哋咧能夠從失敗當中咧去學到嘢嘅話咧，其實咧就已經係一種成長噶啦。咁其實咧我都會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我個案當中咧嘅一個故事。咁咧有一位咧佢個案咧因為創業失敗咗啦，佢一度咧會覺得咧自己咧人生咧好冇意義啊。但係後嚟咧佢亦都咧重新咧整理咗佢自己嘅資源，改變咗一啲嘅方向。咁結果咧佢反而咧就係成功咗。咁我哋成日都話啦，我哋會低估咗咧失敗咧帶嚟俾我哋嘅成長嗰個力量咯。所以咧，即係我哋當下會好痛苦啦，只要捱過咗咧，就會冇事，就會可以見到啲轉機。係啦，關鍵咧就係咧，我哋點樣樣咧，讓我哋自己咧有機會咧企翻起身咯，而唔係咧被失敗呢個陰影壓垮咗啊！咁你覺得有啲乜嘢咧可以幫助一下咧青少年咧更好咁樣樣面對失敗啊？其實我覺得屋企人同埋朋友嘅支持咧係好重要啦，即係如果有人咧就可以喺我失敗嘅時候咧同我講唔緊要啊，你已經好叻噶啦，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即係就會舒服好多咯，可以令自己。即係支持嘅力量啦。咁其實咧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啊。支持系統咧其實咧真係好重要噶，我哋咧亦都可以咧成為別人嘅支持者嚟噶。咁所以咁今日咧我哋咧就討論過啦嘅核心咧就係我哋點樣樣去面對失敗同埋一啲挫敗感啦。咁希望咧大家咧從中咧可以得到一啲嘅啟發。咁其實失敗又或者可以講係未成功啦。咁其實咧有啲人會問點解咧我總係咧會驚失敗啊，甚至乎咧我根本咧我都未開始我就想放棄啊。呢一個問題咧，即係我都有過啦，即係我覺得你係會驚人哋可能會笑你啊，或者覺得你唔好咁樣啦，又或者咧亦都有叫原因嘅，就係咧就好似你咁樣咧，就太過完美主義者啦，咁咧即係對自己要求太高咧，即係你唔確定呢樣嘢，你做咗之後會點？你唔確定嘅話，你太完美主義嘅話咧，你就會驚咯，就會唔想做咯。然後跟住或者可能會有啲即係可能有啲壓力啊，即係可能社會俾到你嘅壓力啦，你會擔心你做完呢樣嘢人哋會點樣睇啊，會有啲乜嘢嘅期望啊，你自己會有一個焦慮嘅感覺，咁樣咧你就會唔想去做咯，你就會好驚咯，跟住同埋會可能會自己懷疑呢樣嘢，即係自己有冇能力啊，有冇即係冇呢個信心，你會覺得你可能你冇呢個能力去做呢樣嘢，跟住你做咗之後可能會更加衰，跟住就唔想面對，就會唔想面對啦。跟住同埋或者可能你會唔知道嘅，唔知道之後會點樣，你就會感到不安啊。咁樣你就會想放棄。係啊，其實咧有多時候害怕失敗啦，往往咧都係因為我哋太在意人哋嗰個評價啊。但係其實咧冇人會一直咧睇實你咧嘅失敗噶，更加多嘅時候咧係自己放大咗自己嘅恐懼噶咋。都係嘅，咁樣我哋如果咁樣嘅話，我哋應該點樣做？係啦，咁我哋可以問下自己，其實如果真係衰咗，或者如果真係失敗咗，最壞嘅結果係啲咩先？又會係啲咩咧？通常我哋會發現，其實咧結果咧並冇我哋想象中當中咁可怕嘅。
咁今日啦，我哋咧就傾咗好多有關於失敗嘅話題，亦都希望大家能夠明白，失敗係每個人嘅成長嘅一部分。係啊，即係大家就唔好害怕失敗，因為咧呢個都係通往成功嘅必經之路，即係正所謂失敗乃是成功之母。係啦，咁如果咧你中意今日嘅內容，記得訂閱我哋心靈文化，亦都歡迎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經驗。下一集咧，我哋就會傾下青春期嘅情緒風暴，大家咧就記得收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